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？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，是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Will 啊，咁作為一個國際知名嘅汽車設計師啊，咁其實係乜嘢令到你放棄高薪厚職，翻嚟香港度開設計公司呢？我以前我工作好忙，嗰陣時咧我好 lost， 我想停一下，我想要新嘅生活，設計勵志生活，俾我個 inspiration 之後，我會用佢哋做個 design，so 好嘅 designer 會將生活融入呢個設計。OK，咁啊 Will 啊，咁喺嚟緊嘅將來有冇啲咩新嘅設計可以帶到俾我哋咧？睇下生活俾到我咩 passion。哇！你整緊乜嘢啊？薯片壽司咯，你話嘅設計係嚟自生活啊嘛。咁平時我就覺得白飯咧太淡，薯片咧就太鹹。咁而家試下將佢哋溝埋一齊，睇下咩味咯。試一啖啊！哦，OK？It's a nice try。我諗住我啲會好啲。呢個我自己整啊，大蝦 salad。點解個男人可以樣樣都做到100分嘅？因為佢身邊有個唔合格嘅女人，我咪做埋佢嗰份啦。你係咪咁踩我啊？點啊？唔得啊！其實我仲有幾份 draft 㗎。問題唔大，執少少就用得。其實你好有 talent， 你真係唔考慮同爹哋辭職，轉做 design 啊？如果得嘅，我一早都做咗啦。咁你睇下，咁樣會唔會好啲？係喎，真係唔同晒喎。啊，點解我之前諗唔到嘅咧？夠識你，咁你會叻過我啊？其實我唔貪心㗎，我覺得我之前 take 咗設計個 course， 識到你，我生命已經多咗好多色彩。咁你係咪應該俾翻啲色彩我咧？即係點啊？咁即係甜都係一種顏色嚟㗎啦。地方咧就雖然唔係好大，不過淨係個海景啊都值回票價啦。建章睇你咁中意，嗱我幫你壓個業主價，齊頭388萬，三三發發好意頭嘛。嗱簽咗份臨時買賣合約先，落住啲訂先啦。我都係嫌貴咗啲啊！點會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朋友住隔離 B 座㗎，我想問呢度係咪放緊盤啊？係啊，點啊？我冇，我想問個業主放幾多？業主就放400萬嘅。唔係啊嘛，我朋友隔離望唔到海，都要成405萬喎。呢啲叫無敵海景，唔使樓對樓，都係400萬人。你邊間地產公司啊？呢間我要，OK。即刻落訂？係啊。喂，呢個樓盤我睇先嘅喎，做乜你打尖㗎？咁你簽咗合約未啊？落咗訂未啊？
咁老老實實啦，家陣點算先？咁業主本來就開400萬，而家有客到㗎，我都唔做，有違專業操守㗎。咪咯。係啊，佢呃下㗎啫嘛，你又當真㗎？嗱，我啊連支票都帶咗嚟啊，我哋呢啲先至係實客啊。喂，淨係你有支票啊？我夠有支票咯。攞張臨時買賣合約出嚟啊，400萬啊，即刻簽俾你。借支筆嚟。唔使啦。嗱，我而家開支票俾你，我就落訂買咗層樓，你俾個臨時買賣合約我啦。有冇搞錯㗎？你都得㗎啦，業主扮買家，仲鬼死咁好氣。你都唔弱啊，話頭醒尾。翻嚟我哋頭先似唔似超雄大佬簽啊？你就係老千，我不嬲都唔中意講大話。咁啊，實話實説啦。你使唔使成日恨錢恨到發晒狂咁啊？爭大耳窿數啊，得唔得啊？喂，收工未啊？收咗啦，翻緊嚟啦，我仲買埋宵夜添啊！真係咁好？唔講啦，翻嚟先傾啦，拜拜。買埋宵夜俾男朋友啊？咁啊，愛情的而且確幾偉大嘅。想起我底啊？唔好話俾我聽你對我有興趣喎，因為我淨係對你啲錢有興趣啫。你飲完茶翻嚟啦，老細。成個部門鬼影都冇隻，要我呢個經理做接線生啊？咩啊？咪話咗要追差餉稅單咯。咁華姐同炳叔咧，一個前4後6，一個告老榮休嘛。點解我唔知㗎？出咗 memo 啊！你冇睇咩？嘿，我呢啲做大事嘅人，呢濕碎嘢點會理啊？又冇秘書提我。我哋部門炒樓賺咗錢，點解唔請個妹仔洗下咧？通知人事部，我要請秘書。哦。唔該，我想請問物業部喺邊啊？我約咗12點半見工㗎。你搭翻電梯上2層，出咗電梯之後直行，然後轉左，行過2間房之後咧就再轉右。死啦！轉左定轉右咧？攞步啦！死啦！只有3分鐘。唔好意思，我嚟見工㗎。不過咧，我蕩失路，所以遲咗少少。但係我真係好有誠意㗎，你俾多次機會我睇我啲履歷先啦。你等陣先啦，我哋咧都係嚟見工㗎咋。我咧就今朝9點鐘等到而家，但喺度人影都冇隻。嚇？咁你哋又走？頭先有職員嗌我哋食完晏先再嚟喎，係咯。有冇咁嘅？唉，我都食飯先。物業部，我營業部 Ada，尋日 send 咗個 file 去你哋度，可唔可以而家 fax 翻過嚟啊？你等等啊！喂，我揾到啦，我即刻 fax 俾你啊！司機。部。你好啊，我叫方炳儀啊。頭先咧我見到個電話響咗好耐，我以為急事，咁我接咗先咯。啊係啊，營業部嘅 Ada 咧就話 send 錯咗份文件過嚟，咁我已經 fax 翻俾佢啦。振邦咁快請到人嘅咩？我係物業部嘅主任吳志明啊。你好，吳生。唔好叫我吳生啦，叫我志明或者阿吳明都得㗎啦。志明哥啊，其實咧，不如你睇下我份履歷先啦。我想問咧，我今日嚟究竟有啲咩要做？我即刻過嚟啊！
你將啲文件分門別類先啦嚇。分門別類，冇問題。你係？你好啊，我叫方炳儀啊。係啊，吳生叫我將啲 file 分門別類嘅。我咁明做嘢幾快手啊！我叫華仔邦，物業部經理。華生你好。嗰位好多個華生㗎，嗰陣幫得啦，唔使煩。我咧就個個都叫我炳儀嘅，不如你睇我份履歷先啦。唔使睇啦，睇你杯咖啡沖成點，咪知你係咪一個合格秘書。冇問題。喂，物業部。喂，志明啊 ，Thomas 啊，喂，灣仔個客咧仲係唔肯交租啊，話你哋違約，租咗間咩爛鋪俾佢啊，嘰哩咕嚕咁，我唔知講乜。我話咗我唔係志明啦，我係志明個老細。哦，唔好意思，喂，總之你哋國威咧最好就揾人去搞掂佢啦。我做咗咁多年經紀都未見過有啲咁野蠻嘅租客嘅。你話灣仔間鋪啊？我即刻揾人嚟搞。而家係時候表現下你嘅工作能力，睇你值唔值得收呢份工啊！冇問題。見工面試就要出街收租，咁大個女真係第一次啊！喺呢度咯喎，係咪羅太啊？我代表各位嚟收租㗎，你3個月冇交租啦。做乜雞？收數捱錢，已經捱出條數啦，無需無定，收數捱錢，野乜雞啊？野屎乾啊，咩捱屎乾啊？要做啦，要唔做啊？做！我要做工，我要收租錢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係嚟應徵做秘書㗎。我都係啊。等等啊，振邦啊，我哋唔係請咗人嘅咩？仲有人嚟應徵嘅？你仲好意思問我？個方炳儀係咪你女朋友？唔係點會未煙晒啲人你請咗佢啊？我唔識佢嘅喎，唔係你今朝請嘅咩？我今日晏晝先翻，我尋晚發夢請佢。我都係晏晝先翻啦，咁請問你哋仲請唔請人嘅咧？請咗人㗎啦。咁混亂㗎你哋，我仲要去第二間公司度見工㗎嘛？你哋間公司一啲制度都冇，咪搞我喎！一場誤會啊，振邦。事關我已經叫咗個傻妹出去做嘢啦。人哋嚟見工，你叫佢出去做嘢啊？你好似怪我咁喎。放心啦，我叫佢去灣仔個羅太度收租啫嘛，又唔叫佢去打仗。嚇！唔使驚喎，交租講明用劃線支票，抬頭寫國威個名，佢呃唔到我哋錢嘅。我唔係擔心佢呃我哋錢啊！你講起錢啊，你知唔知曠工每日扣幾多人工㗎？你知唔知點解我今日遲翻工啊？我去睇鐵打啊！嗱，哦，你唔翻工去踢波，仲唔叫我添？唔係啊！我尋日就去嗰個羅太度收租，嗰個大山婆咧，我又聽唔明佢講啲咩。佢爭執咗兩句之後咧，佢安安落地咁啊拗柴啦！你唔係驚個方炳儀有事係嘛？我哋使唔使叫白車啊？佢哋見工啫，一見唔對路就識閃㗎啦，你當佢傻嘅咩？使唔使去埋銀行入埋張票啊？羅太肯交租俾你？佢啲電掣水喉全部壞晒，咪唔肯交租咯。咁我幫佢整翻好咯，佢咪交租咯。你聽得明佢講咩咩？我喺圍村大㗎，識聽識講，冇寫履歷啫嘛。仲識整水電添嘛？係啊，我喺業餘進修中心嗰度學過㗎。不過呢樣嘢有寫履歷㗎。咁我而家係咪見完工㗎啦？我咪要翻去等消息啊？唔使，歡迎加入國威，通知人事部。哦。你請我啊！多謝多謝，我一定要好俾心機咁做㗎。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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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使咁大力嘅。Sorry。有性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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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性格。中華呢場練咗咁長啦，都係我話你咋。咁啊係，而家手頭上啲盤就賣晒，仲咁高價，全靠你呢個超級經紀啊！我應該點多謝你好啦？嘿，睇下下一場買咩最好啦！一係就唔玩，一係就搏到盡，就買最冷嗰隻。啊，呢啲算唔算心有靈犀啊？賭仔性格個個都係咁噶啦。點啊？買幾多啊？
就買23萬啦。 23萬，有錢都冇咁嘥啊！23萬好多咩？佢突然眼都唔眨下就袋咗落袋咯喎！都唔知你講乜。乜我個樣真係好似傻仔嘛？藍天國嘅單位成交幾多？你真係當我唔知啊？我仲咁信你，你食我叉下報細數？喂，你冇屈我喎，我份人咧不嬲都好均真嘅。你有咩證據話我食你差價先？冇證據我唔咁口響啦。我單憑呢份文件，唔單止我向你公司投訴你，仲可以告埋你用虛假文件嚟行騙，提出民事索償添啊！做咩？面都青晒，貧血啊！對唔住咯，今次係我唔啱，最多我攞翻23萬出嚟咯，再唔係學馬會咁樣扣咗開支同埋稅，將盈餘嘅1/3攞出嚟做善事咯。你有咩開支啊？你無本生利啫嘛！睇嚟我唯有通知你公司，至於報唔報警咧，再考慮下。喂，你唔使玩到咁大啊嘛！你要點先算數啊？你望我手提冇電，不過望我放過你啦。喂呀！阿爸入咗醫院。你又想玩咩啊？我爸入咗醫院啊！我爸不嬲都有心臟病㗎。就算你要拉我，可唔可以俾我去醫院睇埋我阿爸先啊？我驚連佢最後一面都見唔到啊！你阿爸真係入咗醫院？唔信嘅，一陣間跟埋入急症室睇咯。之前唔係話過你阿爸行船嘅咩？喺你12歲嗰陣時死咗啊嘛，送咗支雅迪高墨水筆俾你啊嘛。你都知係作㗎啦！你而家係咪仲去玩啊，華振邦？其實我阿爸成世都冇離開過香港，只係一個普通嘅打工仔，揾錢又唔多，仲要養起晒我哋成家。阿爸心臟不嬲都唔係幾好㗎啦，近呢幾年身體仲越嚟越差。所以我先咁搏命揾錢啫嘛。唔係想話嗰23萬係攞嚟醫你阿爸嘛？如果唔係真係冇辦法，我都唔會咁做。不過你唔信都係正常嘅，你做我都唔信啦。你唔好擔心啦。西巴會跟人天上嘅。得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去睇你阿爸先啦。唔該晒你啊，振邦。算啦。23萬都當係做善事啦。嗰份文件啦，永秀峰啊，真係好鬼嘅好嘢，都冇得頂啊！你真係。你哋啲質量咧就好唔穩定，我哋日本母公司咧不嬲都好注重呢方面嘅。咁唔得㗎，張生，松井先生，松井先生，我諗總公司會再同你哋聯絡㗎啦。到底發生咩事？松井先生代表日本福川公司正式通知我哋，佢哋要撤資，唔再同我哋長老合作。點解咁㗎？佢話因為我哋呢幾年年年都蝕，孭咗周身債。其實我已經諗咗幾個改革方案㗎啦。可惜福川唔想再等，冇咗福川嘅資金，我哋至多係捱到半年。
啱傻，勇哥有好嘢，唔會少咗你嗰份嘅。呢個牌子嘅洗頭水用過未？哦，我記得啦，我記得廣告都有賣過嘅，洗完頭好滑噶嘛。呢個試下。唉，我啲頭髮咁短，唔試啦。唔試點知好唔好喎？唔係點同客仔推銷啊？我推銷佢？係啊，我睇你係做生意嘅材料，都幾醒目。我同呢個老闆好熟噶，佢好想揾啲好似你咁嘅人，幫佢將啲產品推銷出去。如果你有興趣，我可以介紹你俾佢識。真嘅？咁就好啦。你放心，我有實力，佢有實力，最佳拍檔。多謝勇哥。老王，你當幫下我得唔得啊？唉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趕時間啊。老王啊，我真係好需要呢筆錢啊，唔係我都唔會揾你啦。我而家都好困難，呢筆錢俾唔到你。你聽我講啊！趕時間，你想點啊？係咪唔使還錢啊？真啊！佢係你個仔。啊，細路仔唔識嘢。我同你講，你阿爸都唔會咁樣同我講嘢，冇大冇細。老王，老王，對呢種人唔可以低聲下氣㗎，佢會蝦你㗎。總之就唔關你事啦，我使你教我做人咩？你到底想點啊？都同你講過，車廠嘅嘢我真係咩都唔知㗎。咁喺後門走。李先生，同我企喺度。你作反啊！我講嘅嘢都唔聽啦，望住我。講，到底發生咩事？我應承個廠長同你阿爸唔講俾車廠嘅工友知㗎。係，應承過人哋做過嘢係要守信用嘅。但係我唔同喎，我唔係車廠嘅工人，你同我講冇問題㗎。你都講得有道理，但係咪但係啦，你將件事話我知，話唔定可能幫到你啦。我絕對唔會同人講係你話我知嘅，我有冇呃過你啊？嚇？其實人哋老王都冇爭我哋錢，係我想叫佢找埋訂單嗰筆錢啫。你仲話人哋野蠻？我話最野蠻梗係你啊！阿爸對唔住啊，我唔知你已經搞掂咗啊嘛，唔係我都唔使嘥心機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就算呢個月嘅人工有着落，跟住嗰半年點算啊？你點會知道？你係咪逼善善講俾你知啊？阿爸，我都係關心你啫。好啦，車廠嘅事就留俾你阿爸操心，你搞掂你自己就得噶啦。哦。誒，阿爸，俾你睇下，你個朋友介紹我做推銷員啊，推銷呢隻牌子嘅洗頭水啊。你用過未啊？梗係用過啦，洗完頭之後啊，不知幾爽啊！而且啊，你個腦都比平時醒啲㗎。你諗下，我哋國家10億人口，每日都要洗頭噶嘛，市場幾大啊？咁就要俾心機做。嗯。爸，如果冇咗你呢代人捱過最艱難嘅時候，我哋而家點會有咁多機會喎？好似我哋長路車廠咁啊！我記得你同我講過，76年嘅時候，間廠曾經停產3個月，睇住要執笠噶啦。後來所有工人都唔下崗，堅持翻工，所以都好起嚟啦，係咪？估唔到你仲記得呢件事啊！當初間廠一共有108個工人，堅持住，冇人離開崗位。爸，我記得時時有人問我，點解我哋每架長路嘅車之前號碼得108？我就同佢哋講，因為我哋有108條好漢，所以先有今日，係咪啊？阿爸，雖然我哋車廠而家有啲困難，但係我相信我哋實可以捱得住嘅。誒，你仲記得嗰句口號嘛？叫不怕長路漫漫，一有長路汽車。衰仔。
爸，叫咗你喺宿舍休息㗎啦，你又嚟做咩嘢啊？周董話要開會研究下福專撤資之後嘅對策啊！你睇你個身體啊，不如咁啊，等我陪你去。啊，我寫咗份報告書，只要半年之內揾到新嘅合資者，我哋長路就可以繼續做落去。真嘅？梗係啦，我點都唔會睇住間廠執嘅。唔好唔記得，我哋都係當年嘅108條好漢嚟嘅。唉，100老啦，再唔可以好似過去咁帶住大家渡過難關。啊係啦，關於你接班嘅事，我已經同周董講過。我知道你嘅興趣係搞研發，你嘅夢想係研發我哋自主知識產權嘅發動機，但係爸，如果車廠唔喺度，仲講咩自主研發？你嘅身體唔好，車廠呢個擔子你都孭咗咁多年啦，係時候到我接班㗎啦。文雄，爸，早晨。早晨。咖啡啊？哇，好香喎！你幾犀利喎？邊度整部咁嘅嘢翻嚟？佢自己拎翻嚟㗎。我唔使問啦，執到間 office 咁企理，連嗰啲長年唔着嘅光管都着埋，都你啲傑作啊！不過咧，請你翻嚟做秘書，唔係清潔阿嬸。秘書嘅嘢我已經做晒啦，咁我見你未翻，咪順便做埋佢咯。橫掂我屋企都做開嘅。咁你即係話我遲啦？我真係遲咗少少啫嘛，你又做咗咁多嘢啦？你肚唔肚餓啊？不如我幫你買嘢食啊！你想食咩啊？你要我買飯翻嚟呢度食？咁我見你2點有個例會要開，諗住你一路食一路準備下啊嘛。炳兒啊，你有2樣嘢要記住。第一，振邦咧最憎食飯盒；第二就係佢一遇到壓力就會肚餓㗎。明白。但係你何來壓力啊？因為我逢親見到啲好勤力嘅人，我自不然就好大壓力。唔好講咁多啦，飲茶，當請你食開工飯。我帶咗飯喎。唔好要我講第2次啦，行啦。出邊都冇落雨。有備無患啊！阿志明行啦。哦。講笑。喂 ，Thomas，嚟坐。點啊？幫唔咗幾個浩景園單位啊？就咁嘅，幫少，暫時咧未有嘅。嚇？唔係，即係其實我盡晒人事㗎啦。第1期推出嗰陣咧，入票認購嗰條龍咧就由世貿就排到去海旁嗰間污水處理廠，超額認購100幾倍啊嘛。咁所以第2期我咪叫你幫手內部認購咯。咪做乜俾錢你賺？啱㗎，幫少係。不過咁喎，你考慮一下上水嗰個新盤啦。唔好再耍我啦，少少嘢你都搞唔掂。以後唔使指我再揾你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幫少。嗱，下次仲唔小心？其實炒樓咧真係害己害人，最衰仲要借錢嚟炒喎，你話風險幾大啊？仲要炒到啲樓貴晒，想買樓嗰啲小市民咧就買唔起，你話幾陰公啊？2夫婦1個月揾嗰1零2萬蚊，一半咧就去晒供樓，想生個細路啊都要諗清諗楚啊！你話幾慘啊？方炳儀啊，你同我落車。嚇？振邦啊，佢不過去前面間 coffee shop 度買杯 latte。我翻去沖俾你飲啦。淨係想飲嗰間鋪頭嘅 latte 啫。你做咁就抌低佢啊！再做抌低埋你啦。學生啊，係啊，今次真係名益你㗎。嗱，浩景園50個內部認購單位，淨係要5個，唉，唔得啊！發展商嗰邊話咧，一定要成攞要先肯放俾我啊！唉，如果我有錢啊，我自己炒咗啦。真係食唔到咁多啊！咁算啦，遲啲再傾過啦嚇。靚女啊，你係咪有浩景園嘅內部認購單位啊？哇！你聽邊個講㗎 ，David？如果我真係有啊，發咗啦。
冇，我有個大客啊，大把 cash，話想入翻30個玩下咁啫。咩客啊？介紹過嚟識啊！識得個有錢佬客都好啊！總之就大客啦。嗱，如果你有本嘅話咧，我而家即刻 call 佢，至多佣金就55啦。咁客我都有好多喺手，如果真係有盤嘅，唔使勞煩你啦。你唔係講國威個太子爺啊？出面全行都話佢寧願揾中華世紀嘅 Thomas 都唔揾你喎。如果我手頭上淨係得一個大客嘅，我榮秀豐仲做到 top sales 咩？聽食谷種啦。咦，媽媽咁夜睇緊咩書啊？再別康橋咯。哦，徐悲鴻。哎呀，係就係姓徐啦，不過係徐志摩。徐悲鴻係個畫家嚟㗎。係咩？都係怪媽媽唔好，由細到大都冇好好地教你中文。哇！我哋嗰陣時喺加拿大，又法文又英文，而家你個女我咧識睇識寫晒中文已經係天才嚟㗎啦。點似得媽媽你喎？又係知青知識分子。咁又唔好話係咪知識分子？咁但係呢啲係精神食糧嚟㗎嘛。精神食糧邊飽肚㗎？我話咧最緊要都係揾錢。個人成日掛住揾錢咧，會好精神緊張㗎。你呢排做嘢做到咁攰，不如咁啊，媽媽請你食翻餐精神食糧啊！嚇！你要我睇徐悲，唔係徐志摩啊？都唔係姓徐嘅。嗱，俄羅斯之夜音樂會，你當陪媽媽又好，當你自己去休息下又好，同我去睇哦。媽媽你煮咩俾我食啊？我不嬲都照單全收㗎啦。莫講話精神食糧啊，就算精神病院我都陪你去。我個女真係越嚟越偉大。睇到啦，俄羅斯之夜嘅飛，聽晚嘅2張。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阿爸讀書嗰陣好中意聽俄羅斯音樂㗎。咁我見阿拉叔走之後，好似心情麻麻咁，特登叫你買定飛陪佢聽啊嘛。我陪阿爸去聽，呢2張飛唔係你陪阿爸去聽嘅咩？梗係唔係我啦！咁多年來，我從來都冇陪佢聽過㗎。如果我去喎，盞對牛彈琴。我諗住你得，所以先叫你買㗎咋。咁平時都冇所謂，但我聽晚約咗人啦。咁啊，冇咗隻牛咁點算啊？嗱，媽咪啊，你4獎都話唔做隻牛啊，咁我有4獎都話唔做啊，咁係咪應該留翻俾未 say no 嗰個去咧？真。有冇人食牛肉乾啊？唔係。嗱，乜淨係食牛肉乾係唔夠嘅，索性要做埋隻牛。你乖下，陪阿爸聽晚去聽。俄羅斯交養我，唔好啦一定要好啊！嗱，夠膽 say no 嘅話咧，我爆你炒嗰單嘢出嚟㗎。真係冇諗過你陪阿爸嚟啊！啩，好感動咧。好驚啊！你忽然間嘅孝順，令到人哋好驚慌㗎。覺唔覺得啊？入咗嚟呢度咧，連呼吸嗰啲空氣啊，都特別有文化氣息嘅。我都係習慣啲銅臭味多啲。我去廁所關事。你肯陪阿爸入到嚟呢一度，我已經好感動㗎啦。我真係去洗手間㗎。我出去覆個電話先。咦？乜最近文化中心附近有樓盤發售嘛？如果唔係嗰啲滿身銅臭嘅人，冇理由喺度出現嘅噃。大家咁話啦。啊！你呢排都好似冇咁臭喎。點啊？冇咗我係咪賺少好多啊？淨係浩景園個盤，我至少賺成1000個啦。乜你冇份賺嘅咩？第一期950個單位一日就賣晒，第二期先係重頭戲啊！冇內部認購，你會有貨喺手？你當我轉咗行啊？全香港唔係淨係得你一個經紀嘅。你冇聽過中華世紀金牌經紀 Thomas 咩？入貨幾難啊！全香港有幾多間地產代理，有幾多個 sales 可以攞到內部認購嘅單位，我一清二楚啦。嗰個咁嘅 Thomas 會有貨喺手，真係奇聞喎。咁你攞到貨咩？係又點啊？
唔抵得啊？我都放又點啊？放得到先係錢，冇咗我呢個大客，你一定好失落啦。哈！你估你真係香港首富啊？門票買晒，我哋入唔到去聽，不過我哋可以喺呢度聽，又唔使錢，又有涼風吹，幾舒服啊！咦？你咪係文雄嘅大哥？你嚟呢度做咩啊？你嚟呢度做咩，我咪嚟呢度做咩咯。其實我同你哋一樣，都係知音人嚟嘅。一係買唔到門票，先嚟到聽音樂，但係音樂聽唔到，執到佢發夾。係咪媽媽啲精神食糧唔啱你胃口咧？嚇！你頭先啊係咁周圍四圍望，心不在焉咁。冇，我撞到個朋友，睇下佢仲喺咩附近，有啲嘢想同佢傾兩句啫嘛。係咩？咁你去揾你個朋友啊，媽媽自己翻去得噶啦。咁點得啊？媽媽都咁大個人咯，識得照顧自己噶啦。你就先啦。咁好啦，你翻到去記住打個電話俾我喎。嗯，好啦，拜，小心啊！張平，我哋算唔算係相對無言，唯有淚千行？唔算，我哋都冇流淚，或者應該係無聲勝有聲啦。咁多年之後，你都仲係咁中意詩詞歌賦。其實我而家咩書都睇嘅，你咪又係一樣，一啲都冇變，都係咁中意聽交響樂。其實你仲係一個知音人嚟嘅喎。
你太太好嘛？而家你哋有幾多個細路啊？一仔一女，個個都幾好嘅。其實當年你不辭而別，我去咗加拿大啊，我結咗婚，我老公係個華僑嚟嘅，我哋仲生咗個女添啊。咁咪好啦。你先生對你好嘛？好，佢前幾年已經唔喺度啦。個女畢咗業之後，翻咗嚟香港發展，咪接埋我翻嚟住咯。咁你應該好安樂。我個女幾叻女嘅，又孝順，嚟咗香港半年，買咗屋，話要我翻嚟享下清福喎。見到你咁，我心都好安樂。我咧個女就好生性，個仔啊，個個人際遇唔同嘅。我而家學識咗順其自然，隨遇而安，咁樣做人會開心啲。你講得啱，順其自然，隨遇而安。咁我呢次撞返，我哋可唔可以順其自然咁樣繼續來往？咁咪順其自然啦，我哋係老朋友嚟㗎嘛，係咪？老朋友。死咗去邊啊？打極都唔通，死人話陣幫。唔使就我死啩？你個電話夠打唔通啦。咁你揾我咩事啊？你揾我咩事，我咪揾你咩事咯。咁你夠唔夠膽搏啊？有幾多個單位啊？一樓過50個。全部殺晒？你唔驚我又玩你咩？我驚你唔俾我搏咋。